各位小朋友大家好，今日想同你哋一齊分享一個叫做小企鵝搭飛機嘅故事。呢一個故事同埋圖畫係由一個叫工藤紀子嘅日本人去創作嘅，而翻譯嘅人叫做劉康傑。唔知道小朋友你哋有冇搭過飛機呢？又或者你哋有冇去過機場聽到飛機起飛或者降落嘅聲音呢？呢個故事係關於企鵝三姊弟去搭飛機嘅，我哋一齊嚟睇下佢哋經歷咗啲乜嘢事。企鵝三姊弟有企鵝姐姐、小企同埋小鵝。原來佢哋今日要去機場搭飛機去旅行啊！唔單止企鵝姐姐，連小企同小鵝都覺得好興奮啊！去到機場，佢哋首先要將自己嘅行李託運。佢哋而家排緊隊，前面後面嘅人全部都攞住大大箱嘅行李。甚至乎仲有人帶住小狗去搭飛機添啊！今次係企鵝三姊弟第一次搭飛機，佢哋喺飛機坪度上機，表現得好興奮、好激動啊！而啱啱安排咗託運嘅行李呢，亦都由機場嘅員工幫忙運送到去飛機嘅艙入面。企鵝三姊弟坐到去飛機嘅座位上面，突然之間聽到廣播：各位乘客請注意，各位乘客請注意，飛機即將起飛，請各位扣好安全帶，安坐喺座位上面。起飛嘅時候所發出嘅聲音，令到小企同小鵝都有啲緊張。不過後嚟佢哋又發現窗外邊有好靚嘅風景。原來喺飛機上面望落嚟，所有嘅樹木、所有嘅山都變到好細好細。呢個時候廣播又響起啦。各位乘客請注意，各位乘客請注意，而家我哋會派發飛機餐，請各位慢慢享用。企鵝三姊弟嘅兒童餐度有姐姐最鍾意嘅提子汁，小企最鍾意嘅布甸，仲有小鵝最鍾意嘅禮物係一架模型飛機。企鵝三姊弟都大啖大啖咁將食物放入口，佢哋都食得好開心，好滿足。又過咗一段時間，飛機嘅廣播又響起：各位乘客請注意，各位乘客請注意，飛機即將降落，請各位乘客安坐座位上，扣好安全帶。終於嚟到深深森林機場，原來呢個唔係企鵝三姊弟嘅目的地，佢哋需要轉乘其他班機。而家企鵝姐姐就喺度揾緊佢哋要轉機嘅地方。呢邊啊，唔係，應該係嗰邊。終於辦理好轉機嘅手續啦！機場嘅職員將證件交返俾企鵝姐姐。就喺呢個時候，企鵝姐姐同小企發現佢哋嘅弟弟小鵝唔見咗喎，點算好呢？企鵝姐姐佢好緊張啊，因為飛機即將就要起飛。小朋友，你可唔可以幫企鵝姐姐揾返佢嘅弟弟啊？
不如我哋一齊用我哋嘅大眼睛睇下，可唔可以喺咁多人嘅機場入邊揾到佢哋嘅弟弟啦。小企同姐姐企咗喺冰淇淋店隔離，佢哋一路望一路嗌：小鵝，小鵝，我哋嘅弟弟小鵝，你到底喺邊啊？小朋友，你哋又揾唔揾到小鵝到底去咗邊呢？唔通佢喺度睇緊一啲木製嘅雕刻品，定係佢去咗飲葡萄汁啊？又可能佢會去咗食熱狗同埋咖喱飯，又可能佢會去買一啲新鮮嘅蘋果。咦，蛋糕店有得試食添喎，唔知道小鵝會唔會去咗試食車輪蛋糕呢？各位小朋友，你哋又望唔望到小鵝而家喺畫面嘅邊一個位置啊？雖然機場入邊有好多人，但好彩，最後企鵝姐姐同埋小企都好快咁樣揾得返佢哋嘅弟弟小鵝。佢哋而家轉緊機啦。空中服務員呢都喺度提醒各位乘客上落嘅時候要小心，而機場嘅員工呢亦都好忙碌咁樣呢，要將客人嘅貨品呢放好喺艙入面。原來今次企鵝三姊弟轉乘嘅唔係一般嘅飛機啊，而係熱氣球。熱氣球越升越高，越升越高，佢哋仲見到遠處有一個白雪雪嘅雪山添啊！唔知道小朋友你哋又認唔認識熱氣球呢？企鵝三姊弟喺高空上面望落嚟，周圍都係白雪雪嘅雪，真係好靚啊！熱氣球越升越高，越飄越遠，每一間屋、每一棵樹都變到越嚟越細。慢慢，熱氣球飄到去佢嘅目的地，就係雪山嘅山頂啦。職員呢都好小心咁樣穩定好個熱氣球，先至請乘客慢慢咁樣落機。原來企鵝三姊弟嘅目的地係一個滑雪場啊！佢哋喺運輸帶隔離等緊啲行李送到，而喺呢個時候亦都發現公公嚟咗接佢哋喎。公公見到企鵝三姊弟咁平安到達，都覺得好開心。跟住落嚟，佢哋又會去觀光，又會去滑雪，有好多好豐富嘅行程啊！不過去玩之前，都係要將又重又多嘅行李送到去公公屋企先。企鵝三姊弟去到公公溫暖嘅屋企，佢哋都覺得好開心、好滿足。小朋友，你哋又望唔望到三姊弟帶咗啲乜嘢送俾公公婆婆啊？咁今日嘅故事分享呢，就差唔多到呢度啦，希望你哋鍾意呢個故事啦，拜拜。